呢幾日就落大雨啦，又黑色暴雨，又瘋狂咁行雷閃電。不如我哋就做個測試啦。好耐之前呢，就買咗啲所謂幾廿蚊嘅鍍膜劑，咁啊聲稱可以又防火又防水咁樣嘅。呢幾日場雨仲不停咁落噶嘛，不如我哋就試下一陣抹乾淨架車，上鍍膜劑，睇下佢嗰啲線水效果 keep 到幾多日先。咁今次呢條片就大約去到呢度啦。既然大家都睇到片尾啦，不如就訂閱埋我呢條頻道啦。咁我會 keep 住拍多啲得意啲嘅內容嘅，無論係for自己留個記錄又好，同大家分享又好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睇呢類片啦。